咩唔記得改？我而家先2024啫嘛，呢度2075㗎啦，已經有啲出油。即係我哋一路唔使做。2043年已經有啦個表，個列表。係啊，我知咁解啦，寫完好多嘅。好多喎，真係寫完。係啊，但係問題我哋幾多年係犯太歲啊？我都唔識睇其實。我覺得你個年貨當出到700。即係得3年係犯太歲嚟㗎。唔係㗎，亦都唔係冇啊！呢度咁樣分開，唔知點計。唔係啊，只係屬於呢個大將軍，都係。即係只係屬於呢個大將軍啫。白呢個咯，你係茂啊，你係。咩謬誤啊？咁搞笑謬誤。